媽媽，你呢個短片嚟㗎？開心啊！短片好味嘅雞翼，唔係雞翼。呢個唔係雞翼嚟㗎，其實。粟米啊！係粟米。你咪見唔到我個樣嘅會唔會？我見到你個樣啊！好味啊！我以為淨係見到後邊嗰個光。你影緊相定拍緊 video？拍緊 video。冇影人哋下邊啦。你下邊會睇。睇下我啲毛啊！我話你啊！冇啦。你停咗定一路拍緊㗎？我拍緊㗎。咁你周圍拍嗰啲冇乜所謂啦。你睇下我哋最靚仔㗎。成日最靚女嘅我啊！你偏生一對嗰對啊？喺呢邊啊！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嗰條女喺邊。